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今日將會講下一位美人趙雅芝。喺我哋未講之前，歡迎大家嚟到噏下講下呢個頻道，歡迎大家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多謝各位。哇，見到趙雅芝，我哋聯想下，哇，趙雅芝應該年紀唔少㗎喎，原來咧趙雅芝今年都71、72歲噶啦都，哇！佢最近咧就會嚟緊開一個時光派對啊，即係慶祝自己做咗呢個演藝界多年嚇。咁咧就呢個派對咧就會係有神秘嘉賓，唔知道呢個神秘嘉賓係周潤發啊，抑或係葉童咧？咁佢話呢個時光派對咧就係紀念下同埋慶祝下咁多年佢喺演藝方面嘅事業啊等等。咁我哋都諗起趙雅芝，就會諗起佢嘅白娘子啊，同阿葉童嘅許仙啊，真係膾炙人口，直至到今時今日。咁趙雅芝咧近來啦，就係主要咧喺內地啊直播帶貨啦，咁亦都有見到阿趙雅芝咧就不停咁工作噶噃，有拍廣告啊等等。咁好多人就話趙雅芝你應該退休啦，咁前嗰排亦都有啲網民就話趙雅芝你年紀應該係到退休嘅年齡，仲係要咁搏嘅。咁好多人就話點解趙雅芝仲咁搏咧？會唔會係趙雅芝係經濟嘅支柱咧？咁我哋睇一睇趙雅芝。咁如果咧講趙雅芝啊，真係靚足一世噶啦，呢個美女。由佢初初出道選香港小姐，時至今時今日72歲都係咁靚。我哋睇翻你以前嘅《倚天屠龍記》，哇，真係一個武俠嘅美女啊！無可否認趙雅芝真係 TVB 能夠捧紅佢嘅。咁咧，我哋都知道TVB 當時係有4位嘅花旦啊，一個就係汪明荃啦、黃淑儀、李司棋同埋趙雅芝啊。哇！呢4位嘅花旦啊，真係可以講話入得廚房出得廳堂，真係樣樣都係覺得佢係叻嘅，因為係好靚又識演戲啊咁。我哋睇下趙雅芝，非常之靚。趙雅芝咧，佢個古裝扮相係特別靚嘅，俾我哋覺得咧係一個古典美人啊。由於佢個輪廓即係比較好明確咁，好清晰啦，而且個面型又靚啊，咁大家咧都會係覺得趙雅芝係一個美人。咁時至今時今日咧，趙雅芝真係唔似72歲喎，即係我哋覺得佢仲係好年輕嘅喎，好似一個唔會老嘅魔女啊！咁我哋要睇翻趙雅芝，我哋要講下趙雅芝嘅婚姻。趙雅芝咧就係選香港小姐得到第4名，咁雖然冇得到冠季軍但係咧佢都喺簽約 TVB 啦。咁不過趙雅芝嘅8年婚姻咧就係可能係由於工作嘅關係而令至到佢嘅婚姻咧係破裂嘅。咁佢嘅首任丈夫咧就係黃漢偉醫生。呢啲相已經係好耐噶啦，所以較為懵少少吓。咁呢位醫生咧就大過趙雅芝，當年係大過趙雅芝10年嘅結婚吓。咁咧就佢哋大概8年到嘅婚姻咧，就係個婚姻就散咗啦。因為由於趙雅芝有緋聞咁趙雅芝21歲結婚，29歲就離婚啦。咁趙雅芝咧有2個嘅小朋友2個嘅仔咁咧，但係仍然咧都要堅持離婚，而且仲要打官司。最後趙雅芝係攞到呢2個仔嘅撫養權。咁我哋咧都知道趙雅芝現任嘅丈夫咧就係黃錦燊。黃錦燊咧可以講話對趙雅芝一見鍾情。由於
黃錦燊啊同阿趙雅芝合作過女黑俠木蘭花嚇，咁咧亦見到阿趙雅芝咧咁美麗嘅樣貌咧，真係吸引啦。咁當時亦都有啲人話係黃錦燊係藍小三啊。其實咧黃錦燊咧就係由於趙雅芝嘅婚姻咧係破裂啦，咁你而係幫趙雅芝咧係睇好多關於法律嘅書啊等等咧，而係結果咧亦都係幫忙之下咧，就係趙雅芝咧係打贏咗官司啊，攞到2個仔嘅撫養權。咁我哋要講一講現任個丈夫黃錦燊。黃錦燊咧喺呢個電視圈咧就係發展係平平嘅啫。黃錦燊咧係加州大學嘅藥劑師嘅資格嘅有，咁佢係有呢個夏威夷同埋加州註冊嘅藥劑師嘅資格啦。喺1996年嘅時候，黃錦燊咧係喺倫敦大學法學士有個學位嘅，而喺1997年咧，黃錦燊有香港大律師公會會員嘅資格啦，同埋英國大律師公會會員嘅資格。咁我哋可以見到咧，黃錦燊咧係一個學霸嚟嘅。睇一睇啲黃錦燊佢嘅家庭照片。由於趙雅芝同佢前夫黃漢偉咧係有2個仔啊嘛，其後佢同黃錦燊結婚咧係再生咗個仔嘅。咁咧就係佢個仔咧就係黃海傑，而家咧都係喺呢個演藝界方面發展嘅。嗱，我哋見到圖中嗰位咧就係黃海傑啦。要講趙雅芝啊，我哋會諗起佢嘅《倚天屠龍記》啦、楚留香啦，仲有上海灘嘅。趙雅芝咧，哇，真係當年拍嘅上海灘啊，到今時今日咧都係成為一時嘅佳話。就算連上海灘嗰首名曲啊，亦都係時至今日咧都非常之受觀眾嘅喜愛。嗱，我哋睇佢年紀已經72歲嘅趙雅芝仍然係咁靚，一啲都唔老化嚇。我哋睇一睇佢啊，喺呢個 TVB 嘅劇集《上海灘》，哇，同發哥周潤發真係哀怨纏綿嘅愛情，都寫下上海灘一個劇集嘅美麗嘅一頁。等我哋咧，好多人咧可以喺個舊嘅劇集咧都可以睇翻咧佢哋嘅一種嘅愛情苦澀嘅愛情。嗱，我哋見到趙雅芝咧，無論咩角度咧都係好嬌俏、好靚嘅。嗱，你睇下周潤發，即使喺架車度嘅左手邊嗰幅圖都係令到好似嗰種情意咧喺度一個漩渦咁喺度糾纏住咁。我哋右手邊咧亦都見到趙雅芝同發哥俊男美女，佢哋嘅劇中嘅上海灘晴晴故事內容咧非常之精彩。咁趙雅芝亦都有拍古裝同阿鄭少秋《倚天屠龍記》。哇，你睇下趙雅芝個扮相係幾靚，好似一個小家碧玉咁。無論輪廓嘅即係俾我哋覺得咧係非常之嬌俏同埋靚嘅，亦都覺得佢係一個好純真、好靚嘅小家碧玉啦。哇，原來武功都好高強㗎喎。咁我哋睇一睇呢度，我哋咧如果要講趙雅芝咧，就可能問佢點解佢第一段婚姻會破裂咧？原來趙雅芝咧就係有好多緋聞，其中一個緋聞咧都係令到趙雅芝咧係個婚姻破裂嘅。我哋睇一睇圖中一部電影叫《漩渦》，又或者1978年嘅叫《剝錯大牙
拆錯骨，呢幾部電影咧都係趙雅芝同一位嘅男演員叫做黃元申。咁啊，黃元申咧就係牽涉喺趙雅芝嘅同佢丈夫之間嗰個情結啊。咁啊，究竟係點樣咧？由於趙雅芝同黃元申啊，大家可能喺拍電影啊，或者係大家相處啊，咁係好融洽啦，似乎係有愛意。佢哋咧都係互通情書嘅。而喺1982年咧，阿趙雅芝嘅丈夫啊，黃漢偉咧，醫生咧可能聽講話係飲醉咗酒啦，就將趙雅芝黃元申之間嘅情書啊，咁咧就係俾咗一個做報館嘅朋友，結果刊登咗出嚟。咁啊，當然咧，趙雅芝咧就係被黃漢偉，趙雅芝喺嗰個段桃色新聞裏邊咧，就俾人覺得就係不守婦道啊，出軌有婦之夫啊等等啊，令到個婚姻破裂，亦都令到自己咧個名聲咧就下跌嘅。因為當時嘅黃元申咧已經係結咗婚噶啦，咁黃元申咧係俾人覺得係一個功夫好了得，真係識功夫嘅人。由於啲電影咧，趙雅芝同埋黃元申大家合作啊，男女主角可能咧即係互生呢個情愫。咁當時咧就冇呢個 email 啊或者 text message 呢啲咁快捷嘅溝通，佢哋通常咧用寫情書啊。咁啊，黃元申嘅情書咧就俾報館咧係公佈咗出嚟。當呢個情書公佈咗出嚟咧，就令到兩個人咧真係好難下台嘅，包括咗趙雅芝同埋黃元申。其後黃元申咧就係轉投呢個亞洲電視，即係以前嘅麗的啊。咁啊，黃元申拍嘅著名嘅劇集啊，有《少年黃飛鴻》同埋《大俠霍元甲》。我相信咧，你哋都可能睇過。嗱，我哋睇一睇《大俠霍元甲》，哇，係功夫了得啊，好好睇嘅。睇翻佢哋嗰陣時麗的嗰啲武打片啊，真係好精彩啊！真係覺得佢哋拳拳到肉啊，非常之好睇嚇。咁當時啊，趙雅芝咧解釋咧就話清者自清呢幾個字，咁咧成件事情咧都係令到我哋咧係唔係好太知個中情況係點樣。其後咧就係黃元申係出家嘅。我哋睇睇嗱，呢啲珍貴嘅照片咧就係黃元申同佢太太嘅呢個就係太太。黃元申咧出家，咁後期咧啲人講咧就傳啦，阿黃元申啦出家之後咧就後尾咧就還俗啊，咁就同佢嘅太太啦同埋個仔咧就係移居喺美國嘅，亦都有人講話後期咧阿黃元申又移居去內地啊等等，有咁嘅傳說。嗱，我哋睇黃元申話功夫了得，而且年輕嗰陣時候真係好打得啊，又有樣有真功夫嚇。咁我哋睇翻咧就係當趙雅芝離咗婚之後啦，其實佢就係冇同黃元申咧係有咩瓜葛，而竟然咧就係趙雅芝咧就係嫁咗俾黃錦燊。咁我哋見到咧，黃錦燊咧而家都已經退咗休啦，佢係律師啊，咁咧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學霸嘅，咁就佢哋個細仔啦，即係阿黃海傑咧，亦都係追呢個演員嘅夢啊。另外咧，趙雅芝嘅前一段婚姻嘅大仔咧，就喺報社度做嘅。咁另外一個仔咧就曾經喺加拿大生活，後期又翻咗香港啊咁咧，
趙雅芝咧就已經係72歲啦，但係仍然係活得精彩嚇。咁我哋咧好多時都見到啊，黃錦燊咧陪伴住趙雅芝咧，係好多時出出入入啊咁。相信咧阿黃錦燊咧對趙雅芝係非常之愛護，咁亦都可以令到趙雅芝咧呢多年來咧個婚姻都係好愉快。咁我哋睇見趙雅芝咧係喺演藝界方面已經多年，咁咧就算今時今日我哋講起白娘娘嚇，就我哋會諗起葉童同埋趙雅芝。如果我哋講起上海灘，我哋就會諗起發哥同埋趙雅芝。仲有《倚天屠龍記》啊、《楚留香》啊等等呢啲著名嘅作品我哋咧到今時今日咧都可以係喺呢個過去嘅劇集之中咧係欣賞。好啦，我哋今日講嘅係咁多，希望你哋將你嘅意見寫喺留言區嗰度，同埋點讚、留言、訂閱我嘅頻道。多謝各位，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